我哋邀請咗Stephanie，想訪問下你咧，攞咗公司嘅卡分喎。如果你 join 咗 BE 咧，佢就係有呢個福利九大福利咧。佢其中有兩個咧就係汽車基金、做屋企基金。我係一個傳統生意嘅人嚟嘅，不過佢哋同我講咧，你做咗廿幾年生意，有冇人俾你錢買車買樓？係冇噶嘛，自己要自己賺，自己儲錢先至有噶嘛。不過呢度有喎，所以我就聽佢哋點樣講咯。做個九大利益入邊咧真係有嘅，所以我就開始學啦。因為又唔使我哋存貨，OK，有產品又好好，着咗一條褲啦。我嘅腳唔痛，而且係瘦咗嘅，瘦咗2公斤嘅1個星期啫。所以我覺得呢個產品唔錯。喺嗰度咧我就學啦點樣做呢個生意啦，而且可以做到世界各地啦。好似我哋而家喺馬來西亞啦，我係從文萊嚟嘅，佢係從香港啦，所以呢個係一個好開心嘅生意嚟嘅，就係幫人嘅生意。不過咧你越幫越多人咧，你就會即係有好多福利係等住你嘅，比如去旅遊免費啦，extra income 啦，收入多咗啦，and then 係幫到人哋得到健康啦，佢哋係多謝你嘅。所以呢度咧做下，我喺9個月咧就攞到嗰個汽車嘅基金啦。哇，好犀利啊！我開始都唔敢相信㗎，不過真係可以攞到嘅。人哋嗰個汽車基金咧最好咧就係佢係入錢入去銀行嘅，佢唔使唔一定要去買汽車嘅。OK， 我係頭一次攞到嗰個汽車基金咧，我係俾我個仔去馬來西亞讀書嘅，所以佢讀咗書完成咗啦，佢去新加坡做工作啦，所以我而家咧就有 extra 㗎啦。OK， 我就自己攞個分嚟自己買車咯。如果我係以前咧我做生意咧係唔會買到咁豪華嘅車嘅，不過係 BE 咧真係俾你實現夢想咯。我係買嗰個Mercedes，你哋叫咩車？都係好開心嘅。我媽咪83歲啦，佢坐喺嗰架車入邊，佢都覺得驕傲，因為我有4個家姐，我係第5個。OK， 不過我哋屋企咧冇一個人係坐咁豪華嘅車嘅。不過佢覺得佢為我驕傲，我睇到佢咁樣我都好想考，所以我哋喺 BE 係可以完成夢想，係幫我哋嘅屋企人完成夢想啦，同埋俾我哋嘅屋企人覺得驕傲嘅。因為佢一攞到嗰個汽車基金咧係俾你4年嘅。你4年咗咧，如果你攞完咧，你就可以再 fight 第2次嘅，第2次8年係同你我 OK 真我俾。